記，今日就係12月26號，公眾集好。哇！呢個以前嘅短期啊，咁樣啊，有隻實物落去，擺咗落去咯喎，好啦，好啦，好，踩出少少先嚇，抹抹隻手，抹抹隻腳，啊，咁就可以保持翻個防曬。而家可以拉翻條褲落嚟啦，推咗條褲搞掂。好，應該冇乜甩漏啦。小交宇宙出發。條帶啦，哇！可能唔係喎，可能係翻嚟喎。好大條，哇！咁睇下呢條大狗，過嚟啦！睇唔睇到呢條大狗啊？呢條大狗咧，勾到條尾喎，呢個過唔過癮啊？唔係勾到佢個嘴喎，勾到條尾喎，我鉗先得嘅呢啲。好啦，得唔得？手仔，睇下手仔，幾大條，都話釣到條條魚，好得得，呢條就係有大嘢釣。好啦，又要翻大嘞喎，又要翻大。有一條，有隻狗，呢條隻狗呢啲太細啦，係咪？上去啦。好，又翻一翻菜，翻一翻大佢，一路踩住咧，就叫做
扭住個牌。我要翻菜，即叫翻寨，其實同一個字嚟嘅。你讀菜啊，你寨咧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啱啱好到底。石底。呢隻咧隻狗乸散完春啦，呢隻石狗乸散完春噶啦，已經散完春噶啦。好啦，鑑於頭先嘅問題咧，所以我哋就要呢條咧隻狗乸咧就散咗春噶啦，散咗春咧咁我哋就可以啦。但係希望佢有第二鑊啦，所以呢隻放翻佢。大沙掹啊！你睇下，上船先，講笑。大沙掹啊！呢條大沙掹啊，睇睇睇，幾大條啊！大哥隻手板啊，好正啊！好，收工魚啊！哇，食晒我兩門鈎啊！哦，咁犀利！咦，又唔係。食晒兩門鈎啊！食咗一門鈎。呢個就係我嘅釣組。先咧就
平時啊有時間咧就綁定咗啲鈎啊，出到海咧先至綁咧，咁就真係啲龍鳳啦。如果倒咗出條啊，睇下條大三啦，應該大條啦，有條超勁嘅石頭公都好大條。好，我翻到呢度啦，我翻到岸啦啫。個牌就喺嗰度，要上牌拉上去，拖翻去就然後洗艇。好，而家翻去啦，翻去咧第一首先就要解除呢個嘢咧，將呢個嘢開咗佢，抽起佢，放好啦喎，好啦，放埋呢個手把，放翻呢個手把，然後拉呢度。拉翻嗰個就上嚟，好啦，跟住咧就要手掌爬啦，兩爬翻去咯喎，哎呀，打橫就最好嚇，好啦，收埋個爬佢。翻好，好啦，好啦嚇。